我哋去到30節嘅，所以都可能個 sermon 個長度會變嘅。好，大家好，我哋又一次嘅 beginning， 第4次啦，我哋第4次呢個 series 開始前，我想大家望一望呢幾張相先嘅，可以望一望。呢度有4張嘅相片，大家可以望下上面有啲乜嘢，睇下佢有啲咩嘅感覺令你諗起啲乜嘢。呢4張相其實仲有好多嘅，係 come from 一個 series， 一個攝影師嘅一個 series， 個 series 叫咩？叫做 No Seconds。呢4餐都係一個死刑犯選擇喺臨走前最後一餐飯。即係我相信大家從呢個角度對於餐飯嘅 understanding 都會有啲唔同。即係或者都開始會諗點解有人選擇最後一餐都要食 mint chocolate 雪糕，係咪有病啊？定還是喺食咁肥膩，會唔會驚對佢陣間唔好啊？或者係成件事本身都有好特別嘅張力 ，cause 我哋開始會諗成件事有啲古怪，就好似同你講緊我就快要處死你啦，拜託你陣間食咩咁樣？我亦都會可能從佢哋所揀嘅嘢當中去諗緊佢哋諗緊啲乜嘢，即係或者係佢想最後一餐係點樣去 fulfill 佢哋所需要嘅嘢。不論佢哋揀嘅有幾奇怪都好啦，相信冇一個人會講緊我等食呢餐好耐㗎啦，係咪？但今日經文耶穌卻講出如此獨特嘅一句。第15節佢話：我一直非常渴望在我受難以前同你哋食呢一餐逾越節嘅晚餐。佢話非常渴望係一個原文好強烈嘅字，甚至如果你睇其他經文佢講 lustful， 即係你去凡間人會 lustful 嗰個字係 literally 同一個字嚟嘅。甚至經文好似驚你見唔到咁樣，你睇前一段你見到佢如何特登嘅安排，叫2個門徒就去幫我預備地方，之後佢又仔細確保呢啲可以發生到，即係意思喺佢被出賣以先，佢哋食到呢餐飯。點解耶穌咁渴望食呢餐？或者更加重要嘅可能係點解我哋今日唔係如此嘅渴望去食聖餐？即係如果我哋記得今個 series 係拆解緊敬拜唔同嘅元素 ，hopefully 我哋可以 properly 參與喺裏面。但好多時候敬拜當中嘅聖餐 feels like 一個 add-on 嘅元素，即係 feels like 好似我哋要 extra 做一樣嘢咁樣。甚至如果大家 COVID 期間喺度，你記得我哋就要圍個圈喺正堂咁攞嘅時候，我成日好似喪禮嗰啲嘅感覺，唔知嗰種瞻仰遺容嗰啲咧就圍住。anyway， 可能唔係咁樣發，應該冇呢個意思。意思係我哋好似，就算我哋唔係反對或者覺得呢樣嘢冇感覺都好，我哋都應該唔會有耶穌咁樣去到臨死前都變咧，我好渴望去參與喺呢個。呢種分別嘅原因，可能係因為我哋唔似得耶穌，我哋見唔到呢個餅、呢個杯背後嘅故事同圖畫。所以今日我想用3個角度去思考呢一餐飯、呢一餐嘅筵席，希望我哋可以深入嘅用耶穌嘅目光同渴望去接近佢。3個角度係呢個係一個自古而有嘅筵席，呢個係一個指向永恆嘅筵席，但係佢係一個不配得者嘅筵席。自古而有嘅 ，OK？ 先嚟睇下自古而有咩意思？平時如果我有仔細有睇經文咧，你會發現一件好古怪嘅事，即係等於經文好熟講面，可能基本上你有出現過教會一段時間，你都聽過無數次，但係咧會 miss 咗路加呢度所講嘅嘢。OK， 平時聖餐嘅程序係點啊？食個餅，食個杯咁就 OK 啦，係。但係路加記載嘅程序係點？嗱，29、20節我哋好熟悉嘅經文，啱見到偉倫都唔使跟住讀啦，就咁讀到出嚟，就係咩啊？攞個餅出嚟為你寫嘅，攞個杯出嚟係我攞佢所有嘅新約，好 make sense。但係如果睇前幾節，你睇到17節嗰度，佢講話耶穌接個杯來謝恩後，你們拿住大家分着喝。呢一杯係咩回事咧？即係從呢個 sequence 你見到佢唔係淨係食個餅食個杯，佢前面仲有 extra 嘅一個杯喎。係咪我哋平時食聖餐食少咗個，即係蝕咗咁多年咧？相信唔係嘅。如果聖經學者去研究去同你講，就係呢2節所講嘅描述，即係嗰個葡萄汁嘅描述，或者講佢個動作咩接咗謝恩分着喝呢啲，
係猶太人傳統慶祝逾越節晚餐嘅方式。佢代表嘅係當耶穌設立聖餐，佢唔係憑空咗一件新嘅事情，唔係開始一個同過往冇任何關係嘅儀式。佢表明呢一餐同佢哋過去幾百年慶祝緊嘅逾越節係有關係，係一個連貫嘅一餐嚟嘅。所以我哋要明白耶穌呢個究竟做緊乜嘢？我哋首先要翻去逾越節究竟發生緊啲咩事？OK， 逾越節咩背景咧？我相信大家都90%都記得㗎啦。即係喺埃及裏邊嘅以色列人好慘，俾人奴役緊。神話我要拯救你哋，就藉住摩西同法老講：你 let my people go。法老肯唔肯啊？唔肯啦，唔肯之後就一災又一災咁樣，去到9災，經歷咗咁多嘢，佢都係硬着心唔肯俾佢嘅子，唔肯俾以色列人走。到10災嘅時候咧，耶和華説：佢話要攞走埃及地每一個長子嘅性命。停一停先，有冇諗過點解係長子啊？即係在座邊一個係長子嘅，或者撳個頭先。有啲係獨生仔，有啲係幾慘。即係點解係我咧？係咪先？我唔係啊，我唔驚啊，唔係我家姐。點解係長子咧？喺個文化裏面同我估中國以前社會都差唔多，就係長子嘅地位好重要嘅。即係今日都有少少地位，但係當時再大啲嘅。當時大部分家產都會係長子嘅繼承，佢係會成為一家之主，要去照顧屋企嗰啲嘅人。所以佢攞走長子嘅生命，某程度上係代表神審判緊每個家庭，即係唔係淨係長子食咗嘅，係每個家庭都被審判。所以咁嚴重嘅審判裏面，神預備咗條嘅出路。喺12章出埃及記12章裏面，佢講到每一個家庭要預備一隻嘅羊羔，一隻羊羔殺咗佢之後，啲血就踩落門嗰度啦。然後你要同你最 close、最親近嘅人去分享一個逾越節晚餐，食個羊羔啦，食個苦菜，食個無酵餅咁樣。神就講當時應佢話只要見到血喺門框之上，佢就唔會審判嗰一家。如果你只係睇嘅時候，你會發現每一個成分、每一個 ingredient 都有佢嘅 meaning 嘅。即係苦菜就係代表佢哋當年好慘嘅被奴役咁啦。OK。無酵餅或者佢之前所講話你要點樣著住腰帶，甚至攞住咩著住鞋咁食，就代表佢講話要匆忙咁離開，即係冇時間俾你揈啊！但好有意思係經文從來冇解釋隻羊代表乜嘢。如果長子嘅死係神嘅審判咁重大嘅事，呢隻毛茸茸嘅小動物點能夠代替長子，代替個屋企咧？所以幾百年嚟，當佢慶祝逾越節，呢個問題都喺佢心裏面。而問題係答案隱藏咁多年嘅答案，終於到嗰一晚喺耶穌口中去被揭開。如果睇翻經文，你會發現第17、18節耶穌都跟稿做嘅，即係意思都係跟住佢成個程序去講啱嘅嘢，去做啱嘅嘢，跟翻佢咁多年嘅 tradition。去到19節，佢突然之間爆肚，突然之間 off script。然之後佢同佢講無酵餅，代表當年佢哋走難好急，佢無啦啦指住個餅話：呢個係我嘅身體，為你哋捨。然之後指住葡萄酒，代表羔羊嘅血，佢話呢個係我血所立嘅新約。換句話說，佢用呢個背景去解釋佢嘅死亡。佢清楚講緊第一次嘅逾越節，嗰隻羊被殺，佢哋得救，今晚佢都要犧牲佢嘅性命，叫佢嘅子民得救。甚至進一步嚟講，幾百年嚟每一個可以脫離審判嘅家庭，都唔係因為隻羔羊嘅血，而係因為正如希伯來書講公羊嘅血、山羊嘅血不能除罪，係基督嘅血帶到我哋神嘅面前。從呢個角度就開始明多少咯，點解耶穌咁渴望同佢食呢餐飯？即係就好似幾百年嚟佢收埋咗一個 secret， 一個佢想一個佢預備好好嘅計劃。好似個 surprise 咁樣，終於佢想同最親密嘅人去分享，同佢講：你知唔知個意義？今晚要成就啦咁樣。咁我覺得我唔係一個好叻 surprise 嘅人，即係我會諗翻咁多年嚟，我唔中意 surprise，最主要係我嘅藉口係，唯一有 surprise 應該就係求婚嗰陣時候，即係當年 be like 佢就覺得求婚呢家嘢好煩，不如咁我哋就直接求婚嗰個就去影 pre-wedding， 咁所以全世界都知道晒，連佢都知道晒。因為當時就覺得唔可以咁嘅，就喺嗰個佢安排嘅求婚之前再整多個求婚咁樣。我記得當時嘅過程咧係
冇人即係得我一個同學叫啲 friend 去幫手，然後老婆真係完全唔知，都幾難捱嘅。即係同平時好多嘢直接同佢分享嘅時候，卡我哋要收埋。所以我記得嗰時就拍咗唔同嘅 video，就 vlog 緊，好似叫我去買嘢啦，我同你老豆傾電話啦，即係hopefully去到真係求婚出嚟，然後佢喊完之後就可以俾你睇下，see all these are prepared。你見到個興奮嘅感覺係因為我希望佢見到呢一切嘅準備，以至佢可以同我一齊 enjoy 呢個當時發生嘅計劃。對耶穌嚟講都一樣。佢渴望同呢班嘅門徒分享逾越節，因為佢想佢見到佢幾百年來一直去預備緊，去到今日終於要成就嘅一個計劃。少少嘅應用，今日可能我哋冇咁渴望聖餐呢件事，或者我哋見唔到佢背後嘅歷史，即係耶穌嘅門徒所展示嘅呢樣嘢，其實對我哋都好重要。我哋食聖餐，我哋領聖餐，我哋唔係淨係唔係自己一個食緊。甚至唔係同緊身邊啲人食緊咁簡單，我哋係同歷代當中每一個屬神嘅子民一齊紀念緊呢一個拯救咗我哋、對我哋好信神嘅神。因為聖餐就係要將我哋聯繫翻到過去當中，睇見神係世世代代嘅神。對我哋 beginning 嚟講，其實好重要。即係我哋講話，我哋希望呢個成為更新教會嘅平台，希望成為裝備大家嘅平台。但係當我哋尋找神喺呢個世代對佢教會嘅心意嘅時候，我哋唔能夠將我哋同過去神所做嘅嘢割裂開嚟。OK， 指向過去。我想第二點，亦都係耶穌點解渴望食呢餐嘅另一個原因。第二點係話佢係一個指向永恆嘅筵席。受18節，耶穌2次去提到我唔會再食呢餐飯 until 神嘅國成全，神嘅國嚟到。佢講啲咩咧？佢咪只係好 emo、好悲觀，別咧，哎呀，以後食唔到飯啊，好慘啊咁咧？應該唔係嘅，好 emo。當我聽到神嘅國來臨嘅時候，我哋會諗起咩啊？可能諗起世界末日，諗起審判，諗起啲火，諗起 Marvel Doomsday。都正確嘅 most of those 都係符合聖經嘅。但聖經仲有另一幅好常出現嘅圖畫係羔羊嘅婚宴同筵席。即係啟示錄裏面佢講到，當到最後嘅時候，佢稱為羔羊嘅婚期嚟到，被邀請去赴羔羊婚宴嘅人有福了。或者喺舊約當中會見到以賽亞書，佢話神喺末日係咩事咧？係要擺設筵席去畀佢嘅子民一同嘅慶祝神終於勝過咗呢一切嘅罪同一切遮蓋我哋嘅事情。咩意思咧？當時啲門徒食緊嘅最後晚餐，同今日我哋食緊嘅聖餐，都係 almost like pre-taste foretaste 緊歷史嘅終章。因為歷史最後一頁唔係一個法庭，佢係一個筵席。保羅佢講話，所以我哋每逢食這餅、喝這杯，係宣告主嘅死，直等到他來，就係呢個意思。即係今日我哋食聖餐嘅時候，唔會覺得啲咩特別，即係呢個餅又唔好食得飽，呢個杯又唔好飲得足咁樣。但係耶穌講緊呢個聖餐，正 by design 就係咁樣啦。意思佢唔單止提醒緊我哋神做咗啲乜嘢，佢應該要勾起我哋嘅渴望，以致我哋對於佢將要嚟到嘅國度多一份渴望。即係上面好多人結婚啦，結婚前有好多嘢你要嘗試嘅，即係你首先要 try out 個 wedding menu， 你要 try out 嗰啲結婚嗰條裙，可能 try out 個 rehearsal 等等。當你做呢一切嘅時候，即係我當然其實冇做啦嘛 ，COVID 啦，感謝主啦。但係當你 try out 呢一切嘅時候 ，suppose 發生咩事咧 ？Suppose it gives you a sense of excitement 㗎嘛，即係你見到哇真係發生緊，我真係準備要嫁得出啦，真係準備要娶到人啦。以至當時可能好多嘅壓力底下，你會give you a bit of hope， 見到things can be better，there's a taste of what's coming。但係 by design， 你唔會試完婚紗就覺得咁我唔使結婚啦咁樣咯。你唔會試完個 taste menu 覺得我覺得我都食飽咗就唔搞婚禮啦咁樣。因為呢一切都應該係去指向你終有一日呢個婚宴嚟到嘅時候，讓你更多嘅渴望嗰日發生嘅事。聖餐同樣道理，
佢應該係要 fulfill 我哋 as much as 佢去 entice 我哋，佢嘗試讓我哋去更加 draw 我哋 towards 終有一日神要帶嚟嘅真正嘅 fulfillment， 以至我哋一方面喺地上我哋可以有 assurance， 我哋有個確據知道神的確會帶嚟個拯救，但 at the same time 佢都鼓勵我哋對佢更加嘅渴望。翻成個系列嘅一個好 core 嘅概念，每個星期我哋翻神嘅故事裏面，聖餐都唔例外。聖餐翻去嘅故事，一方面佢翻去過去，佢俾佢見到神點樣同對嘅子民，即使佢如何嘅 fail 佢都不停嘅對佢哋信實，因為佢哋係約當中。另一方面，佢將我哋聯繫到將來，即使面對一切我哋好難去 handle 嘅事情 ，hopefully 都得着一個被安慰嘅盼望。所以從呢個 perspective， 你多一步去明白耶穌嘅渴望啦。即係先嗰一晚，其實門徒企喺一個歷史嘅轉捩點。佢食緊嘅係最後嘅晚餐，因為係最後一次逾越節嘅筵席。因為嗰晚之後逾越節就搞掂咗，就 fulfill 咗。但係佢哋都係食緊第一餐嘅聖餐，因為自從嗰日開始，佢就開始渴望終有一日筵席嘅來到。所以意思耶穌喺佢臨死前最後一場 farewell 嘅筵席，佢希望耶穌渴望呢個筵席去幫啲門徒明白佢將要點拯救佢哋，幫啲門徒經歷動盪裡面希望有嘅盼望。但係門徒嘅反應係咩咧？頭先我哋開始冇讀到嘅 ，which one is even better？ 第廿一節嘅時候，耶穌突然間話風一轉去講出賣我嘅人，呢一刻同喺同一張台上面。佢哋文化同台食飯係一件好大件嘅一件事，即係今日我覺得差唔多嘅啫。你當有邊個你會 invite 去你屋企，都有啲你信得過，你可以 open up 你嘅屋企，唔怕佢偷你嘢，唔怕佢點對你嘅人咯。耶穌明明嘅知道猶大要出賣佢，但佢仍然選擇同佢食飯，係一件都幾匪夷所思嘅事。但係如果係睇闊多少少，會發現唔 deserve 嘅唔單止係猶大。當21至22節耶穌去講完之後，門徒嘅反應係咩咧？門徒嘅注意力喺邊度？門徒第一件事去講，邊個會做啲咁嘅事？如果唔夠清楚嘅時候咧，第24節講到呢個對話嘅發展點樣咧？即係如果你自己開手機睇，會見到通常分開兩段嘅，但係原文當中係連住 ，which is 幾黐線嘅一件事。即係佢討論完邊個出賣耶穌 ，which means 邊一個係最差嘅喎之後，好順理成章就轉到去講邊個係最好嗰個。即係我記得同人咧早幾年同一個香港嘅 friend 食飯，跟住食飯嘅時候佢呻咗好多苦水。食完飯之後咧，佢同我咧講一句就係：哇，同你哋傾偈有啲唔同嘅感覺。佢講咩咧？同大部分朋友傾偈嘅時候咧，都有一個叫 one upper 嘅一個 conversation style， 即係先啊，我好慘，我考試肥咗。你唔夠我慘啦，我考試肥咗2科。你唔夠我慘，我考試肥咗之後我仲……你明啦？呢個好香港 culture， 即係好似生生我哋需要圍爐取暖嘅目的就係將自己更慘嘅抌出嚟，將自己更 one up 嘅抌出嚟。呢個正係門徒嘅反應。which means 我哋可能會笑佢哋，望佢哋為耶穌準備經歷啲咁嘅嘢，點解你做得出咁嘅事情？但係或者呢個都係我哋嘅現實。諗翻當時嘅處境先，耶穌從一開始同佢嘅朋友講，佢最親密嘅朋友講，佢想同佢哋食呢一餐最後一餐，因為佢要受硬。然後佢帶住佢嘅悲傷同佢講：有一個同我同行咁多年、見證我嘅工作、同我同台食飯、認識我嘅人，將要出賣我。但係門徒聽完一切之後嘅反應係圍繞住自己，究竟我嘅地位如何？我有冇得到我應得嘅服務同埋 recognition？ 冇一個問起耶穌嘅死，冇一個問起點解呢個佢哋嘅主要經歷呢樣嘢。一方面可能我哋當中有啲人都經歷過類似嘅傷痛，類似嘅不被明白、被忽視甚至被拒絕，可能來自我哋嘅伴侶，來自我哋父母、我哋最 close 嘅家人、我哋嘅朋友，甚至來自於教會嘅群體。喺度好都要可能我哋教會去道歉，係因為
我哋的確係一紮好被自我中心所捆綁，好容易淨係諗起自己嘅人。但係耶穌都明白你所經歷緊嘅呢樣嘢，佢同樣明白喺親密嘅關係、信任嘅關係被拒絕、被背叛嘅滋味。有一個英文嘅寫詞我冇翻譯到啊。Don't let brokenness of Christians turn you away from the beauty of Christ。我嘗試轉咗中文唔好 make sense。唔好讓基督徒嘅破碎令你見唔到 the beauty of Christ。OK， 咩叫 beauty of Christ 咧？係 beauty of Christ 真係認唔到，基督幾美啦呢期。Beauty of Christ 喺呢度其實顯示得好清楚。儘管當時門徒好軟弱，儘管下一節佢就要講到彼得都唔認佢，第一節就講到猶大要出賣佢，甚至所有嘅人都離開佢，佢仍然選擇為呢一班不配自我中心嘅人捨棄自己，讓自己身體為佢哋擘開，讓自己嘅血為佢哋為我哋流出。最開始叫我哋講話嗰啲死刑犯佢最後一餐飯，呢一刻係耶穌最後一餐飯嚟嘅。呢一刻佢完全知道佢將要經歷嘅 suffering， 但係佢仍然 focus 喺用呢一餐飯嘅時間去服侍嗰啲唔 deserve 嘅人 ，hoping 呢一餐飯可以 strengthen， 讓佢哋喺經歷即將要有嘅動盪之前能夠企得穩。你想唔想認識一個咁樣嘅救主咧？另一方面，可能基督門徒嘅行動都令我哋諗起自己啊，即係可能我哋敬拜嘅時候比較容易心不在焉，聚會裏面可能有時發下夢咁樣，或者領聖餐嘅時候都諗緊好多我哋想諗嘅嘢，我哋掛心嘅嘢。即使我哋好似門徒一樣，我哋知道應該要諗住耶穌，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嘅注意力都仍然擺咗喺自己嘅需要身上，希望人哋見到我哋，希望人哋留意到我哋。但係當耶穌連對呢紮咁嘅門徒都係有恩典嘅時候，我哋有充分嘅理由去相信佢都對我哋可以有個恩典。我哋肯唔肯求佢嘅原諒同憐憫？之前有3個嘅 application， 第一個 application 係我想對在座嘅基督徒去講嘅，最重要嘅 takeaway 其實就好簡單，就係好似耶穌一樣去渴望喺聖餐裏面紀念佢。聖經所講紀念唔係淨係 mentally 去 recall 一樣嘢咁簡單，聖經所講嘅紀念係將主曾經成就嘅嘢帶翻去今日當中。意思係我哋因為記得佢做咗嘅嘢，我哋重新調整我哋嘅 decision， 重新調整用合佢心意嘅方式去生活。因為聖餐嘅目的就係將屬神嘅人去聚集起嚟，好似翻返去我哋嘅 root 嗰度，翻返去神做咗啲乜嘢嗰度，以致我哋呢個 identity 去被鞏固。第二，對嗰啲領聖餐好多年嘅人，我哋頭先冇讀到嘅經文啦。嗰個經文係講緊話你哋想要做大嘅就要做細嘅，應該大家都記得㗎。我哋要紀念耶穌 through 咩叫紀念耶穌？可能係 through 我哋嘅服侍可以行出嚟。即係當我哋返咗教會5年、10年、20年，好容易覺得自己配得更多嘅。但係耶穌為 greatness 為呢個偉大俾咗個新嘅定義，係成為最少嘅一個。原文當中最少唔係最細粒嘅一個。最少係一個 the youngest one， 最後生嗰個，意思係成為最少 privilege 嘅嗰個。或許係我哋肯唔肯做困難嘅工作，我哋肯唔肯聽人哋嘅憂慮，而唔係淨係指向自己，或者我哋肯唔肯唔係要叫人哋幫你做啲乜嘢，而係選擇睇見佢嘅需要。因為衡量一個基督徒，我哋係咪真係偉大嘅標準？或許係我哋喺世界同呢個教會當中，如果成為有用嘅人，願意承擔任何工作嘅人，即係相信教期都見到，即係好多 auntie 肯為我哋煮飯啦，我哋有 auntie 煮甜品俾大家，或者見到雲搬下凳啦，或者啲 leaders 去 reach out。其實你見到呢個做嘅嘢，同耶穌當日去做嘅係冇分別嘅，就係喺佢最需要嘅時候，佢選擇擺低佢嘅需要，先去照顧佢身邊嘅人。咁我哋作為佢嘅 follower， 我哋願唔願意去跟從，直接去紀念佢咧？最後第3，係對嗰啲知道自己不配，覺得因為自己唔配，所以就唔肯去到神面前，覺得唔應該去受洗，唔應該去到主面前嘅人。
門徒可以坐喺度呢一張飯台上面，唔係因為佢哋配得。即係如果我哋相信我哋係因為靠我嘅經驗、我嘅知識，好似去到某種成熟嘅程度，咁我就可以成為配得，我就可以去張台上面嘅話咧，你只要睇下猶大。猶大俾我哋在座嘅人都認識耶穌，猶大俾我哋在座嘅人都見得多耶穌嘅神蹟，猶大俾我哋在座嘅人都花時間為耶穌更多，但係呢個親近服侍耶穌嘅人，卻最終成為拒絕嘅人。意思接觸甚至好似為神做好多嘅嘢，唔代表你真係認識佢。但我哋可以去佢面前嘅 basis 唔係因為我哋係一個幾好嘅僕人，而係最偉大嘅主選擇係服侍我哋。當你有住一位知道你嘅軟弱，卻仍然選擇委身於你、commit 於你嘅救主，有啲乜嘢阻止你向世界宣告你同樣 commit 於佢咧？首先敬拜隊，我哋又一齊去唱一首回應詩嘅時間。